世界領導人呢不斷從中女裏邊上位，呢個說明咗一個問題呢，係玄學上面嘅問題，就全球皆同運，都係同時進入咗九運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呢，假如係唔同運嘅話，唔可能咁多女領導人裏邊出現嘅。所以呢，我哋說明咗一個咁樣嘅問題，無論你係中國、喺美國、喺加拿大，定係喺澳洲、澳大利亞、新西蘭等，全球相同嘅，都係進入咗九子離火運。呢個運呢，就係對應住我哋中國所講嘅，就係中女嚇。再細分嚟講係第二個女，大啲嚟講就係叫做中年女人嚇。所以咧，呢個世界級嘅現象咧，係說明咗一個咁樣嘅問題嘅。好多人喺我嘅社媒或者小紅書等等裏邊咧，就發出一個咁嘅問題：為何大師？依家我哋喺美國，我哋喺加拿大，喂，聽講五運、六運、七運、八運，澳洲佢哋話我哋係咩運？冇呢個回事嚇。你就緊記一點，誕生喺英國嘅咧，牛頓定律。牛頓定律呢邊咧嚟到美國一樣嘅，我哋中國嘅呢一套系統嚟到美國、新西蘭、加拿大，全部係一樣嘅。你所有成為世界級嘅一個理論咧，唔可能只為一個本地而生，就係咁嘅情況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呢期嘅節目咧，就再嘗試探討下呢個老生常談嘅問題，就係全球皆同運。下次就唔需要再繼續囉囉嗦嗦嚟同我留言，哇，邊度幾運，唔好俾佢就帶偏咗。多謝大家，隨時預約嚇，無論你係遠程，無論你哋係喺紐約州、新澤西或者康州、波士頓，隨時可以嚇。遠到加拿大咧，其實我都可以同個遠程裏邊咧，幫咗好多人揾到好嘅屋啦，揾到理想嘅住宅啦，咁嘅情況㗎嚇，甚至乎咧租屋都隨時可以嘅，等你預約啊！